Hi，大家好，我係祝英台。我今日嚟到呢一個好簡單但係好靚嘅公園，係對我有好多童年嘅回憶啊！咁呢個公園就係喺我住開呢個小鎮附近。我細個嗰陣時就喺呢附近住嘅，屋企人咧就成日帶我嚟呢度玩。呢個公園對我嚟講亦有另外一個好好嘅回憶。當年我結婚嗰陣時，我喺香港做緊嘢，但係我哋註冊嗰陣時就返咗嚟英國註冊。註完冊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咗呢個公園度影我啲結婚相，就請咗個 photographer。我記得嗰日係俾咗100磅佢跟我哋去註冊，同埋之後嚟到呢個公園影相。嗰個 photographer 就好簡單，係帶咗啲道具，就係一張好簡單嘅圓嘅放喺花園出邊嗰啲鐵台，即挑咗花啲鐵台，同埋一張鐵嘅凳，就知好古典、好古雅嗰隻。佢就放咗喺上邊嗰度咧，就係有多啲樹喺度，個環境靚好多。佢就將嗰張台同埋凳放咗度。我就着住套婚紗，咁另外揸住一支好靚嘅、好長嘅羽毛嘅道具筆，就喺嗰個呢個公園度影咗幾張相。人靚唔靚係冇關係㗎，係嗰個環境係好優雅、好 natural。咁我覺得係所以對我嚟講，呢個公園係一個好好嘅回憶啊！就今日所以經過就入嚟行一行，就懷念返當年細個同埋結婚嗰陣時啲好好嘅 memories 啊！
我而家身處呢個地方就唔係一個公園嚟嘅，雖然嗰啲環境都好靚，但係如果你係細心睇下，其實你會見到呢度係一個墳場嚟嘅。英國人對死亡嗰個觀念就同亞洲人好唔同嘅。咁就喺香港嗰啲墳場嗰啲地方咧，佢全部都係比較係陰森恐怖少少咯。但係喺英國就會做到係一個好 pleasant 嘅地方。咁等啲人過咗身之後，都係會有一個係喺一個好安詳嘅地方嗰度，喺個 resting place 嘅。咁好多時都會我嚟呢度拜我父母嗰陣時，我都會見到其實有啲公公婆婆咁自己一個可能坐咗喺木凳度曬太陽，咁可能就對住佢嘅另外一半已經係過咗身，咁就嚟呢度係當係一個好舒服嘅地方，就唔會係因為一個墳場而係覺得係好陰森恐怖。呢度周圍嘅環境係好靚好平靜嘅，而呢度係啲墓碑全部都係 level 喺地下，咁就規定佢係唔可以有企身嗰啲墓碑，咁就係呢個 particular 嘅墳場就係有呢個規定。同大家行咗好多街，就同我平時去嗰啲地方有少少唔同。頭先同大家睇完我細個嗰陣時個足跡嗰啲地方，又去到睇我之前結婚。其實我今日出咗嚟就係去打嘅 COVID 嘅疫苗。英國而家打疫苗嗰個進度做得好好啊！已經差唔多好似唔知有2400、2500萬人打，咁就我哋呢一區嘅西南邊嘅打嘅進度都打得幾快，咁所以早2日就收到信就話我係可以 eligible 去打，咁我就 book 咗時間，就啱頭先就去咗診所度打。可以見到後邊知唔見到後邊阿婆婆拖住隻狗，好可愛。Anyway 就講翻我去打針嗰陣時啦，我就原本係諗住想去拍嘢嘅，但係結果我都決定咗唔拍，因為我唔想無時無刻都搞到 YouTuber 上身，為咗拍嘢而呃 like。雖然我都知可能好多人而家係未打針，但係又好想知道當中嘅情況係點樣樣。但係其實講真 ，end of the day， 打支針打其他針冇分別嘅啫，只不過嗰個 implication 係好多，係我自己會覺得係為正常生活嘅感覺係一大步啊，所以我都會係打完之後。隻手而家咧拿住個相機，行咗一段時間，都有啲咁多冤痛啦。咁呢個係正常嘅情形嚟嘅。但係除咗咁之外，我覺得係心理上嘅改變多過係生理上嘅改變咯。就我打就係打 AstraZeneca， 咁聽講話近排都有好多人係擔心或者對佢有一個憂慮。我自己就會覺得喺英國已經有成2000幾萬人打咗，大部分都係打 AstraZeneca。咁我亦冇聽講過話英國有咩出事，就所以我唔會係因為有一
幾個有問題嘅案，而係唔打針咯。咁 eventually 其實你始終都要係打嘅。咁當然有啲人係選擇唔打針咁，但係我就自己選擇咗係去打針，所以我會覺得係希望打完呢針之後，過多12個星期又繼續打第二針，可以慢慢由呢個好痛苦嘅困局可以走到出嚟。